我想問下咧，如果要你揀一首歌俾劉抄嘅話，你會想揀邊首歌可以代表我哋，同埋點解？邊首啊？即係而家嘅你哋啊？定係而家同我哋嘅關係都 OK。我啊，其實我中意我自己歌好多首嘅。人類群星閃耀時咯。因為每一次好似見到你哋喺台下，因為我每次都會翻去睇下我自己 playback， 跟住睇下我唱成點啦，跟住睇下你哋又唱成點啦。我好即係我之前拍 MV 嘅時候咧，嗰陣係唔係真係一個 show 嚟㗎嘛？咁但係我唔知入場嘅觀眾你哋而家喺現場有幾多啦？但係有啊！我喺現場都即就算你唔識唱，你都會好想跟住一齊唱嗰個感覺係好正。跟住我成日都會翻去睇 playback， 跟住網上面你哋清唱嘅片，跟住好正咯！次次都見到個成個場館都震緊咁樣咯，你哋唱到。咁所以我覺得呢首歌係好似代表住，除咗我唱俾你哋聽都好，你哋都好似喺現場唱翻俾我聽嘅，係咁所以。好似而家冇咗到你哋啦，咁嗰首歌就唔係人類群星閃耀時咁樣。係，喂，係咪啊？你哋清唱一次俾我聽好嘛？咁啦，俾到力量你。繁星怎麼要呢個係嘛？哦，你哋唱俾我聽，我唔唱㗎咯喎。繁星怎麼要發光，直到天曉，真空還發光線，隨處閃耀，陪同在黑夜路入秒，處的微笑，留到燦爛晨曦才溶掉，繁星怎麼要發光，自有紛擾，晴空萬里俯瞰，全世界對照，雲遊是紛擾，看人類多麼渺小，沉淪在見識破聲不了。真係犀利，真係俾到好多力量你喎，喺佢哋唱嘅時候。係啊，好犀利嘅你哋。再一次俾掌聲你自己啦！好感動啊！其實呢個場真係好犀利，你都會有嗰個共鳴感受到晒㗎嘛。係你望住佢哋，佢哋嘅 energy 都係掉翻去我台。係，所以呢個其實嗰個關係真係雙向。好多時你喺表演嘅時候，其實俾到力量對方，佢哋收到，亦都會同時間俾得翻你。你自己都感受到。Yeah。